当山峰没有棱角的时候，当河水不再流，当时间停住，日夜不分，当天地万物化为虚有，我还是不能和你分手，不能和你分手，你的温柔是我。Hello， 各位觀眾大家好啊，我係東仔啊。今日我哋又嚟到雅居樂呢度錦城呢度咧拍一套咧全新裝修嘅一個2房嘅樓俾大家分享俾大家。咁之前咧都有好多朋友問話，我對呢邊又唔熟悉，我又想嚟呢邊買樓，我又唔知適唔適合喎。咁東仔咧就覺得咧係呢個需要俾大家適應嘅一個過程咧，我覺得拍下租樓俾大家咧，其實嚟講係一個好唔錯嘅一個選擇。咁係翻嚟大灣區呢邊咧，咁就有分2類型嘅。咁有啲人之前都有了解過中山啦，咁佢哋係決定咗中山翻嚟嘅話，佢哋就會進行買樓。咁近排咧就海外華僑啊之類嘅，包埋有啲未翻過嚟中山嘅朋友咧，就會比較多啲啦。近排有啲佢覺得唔熟悉嘅，咁我哋建議咧係可以先租住居住一段時間，覺得呢個區域咧適合自己，覺得係決定咗喺中山呢邊嘅話，退休嘅就可以進行大致嘅了解，就可以知道自己嘅一個選擇喺邊度啦。咁其實咧從我哋舊年嚟講，一直做租盤到依家為止嘅話，咁其實好多朋友咧係租咗半年嘅時間咧，覺得係適應係 OK 嘅，咁佢哋咧都買咗幾套觀山水啊，同埋幾套駿景峰啦。其實佢哋都係比較睇起身都比較開心噶啦嚇，因為樓價夠平，景觀夠靚。好，事不宜遲，咁我哋依家就去睇下我哋呢套2房精裝修全新未住過嘅1600蚊喎，走！嗱，我哋就上到嚟呢個屋苑呢度啦。咁呢套咧係2個房間，一個衞生間嘅，新裝修未住過嘅，就2個房間啊。呢啲家電咧就都係全新配嘅，一次都未用過嘅。因為呢套樓係啱啱裝修好嘅，包埋櫥櫃啊之類，餐台啊、沙發呢啲都係全新嘅。咁近排都有好多朋友問，喂，東仔啊，有冇嗰啲全新2房嗰啲千幾蚊㗎？嗱，呢套咧就適合你哋嘅要求啦。之前有個朋友問啦嚇，咁呢個咧就係一個電視同埋呢一個咧係電視櫃。雖然唔大，但係咧佢住起身係好舒服，係全新嘅。嚟到呢度咧，我哋就係呢個洗手間。洗手間呢度咧，其實都做咗係個坐廁嘅，包埋呢個3點式嘅一個乾濕分離嘅沖涼。其實佢呢個洗手間咧，雖然係細咗啲，但係佢整體嚟講唔會壓迫喎，做得都好大，好闊落。全新未住過，一次都未住過嚇，啱啱裝修好嘅。呢度就係一個次臥，就係一張1.2米嘅床嚟嘅。呢度咧就係我哋嘅一個主人房啊。主人房呢度咧，佢就做到有啲櫃啊。咁其實呢啲櫃嘅話都係幾實淨㗎，都全部都係新配嘅。所以話租金1600蚊嗬。所以話有好多朋友都想又揾啲新嘅靚嘅，而且價錢咧又唔會太高嗰種。呢套就啱啦，因為呢套咧佢就係喺中山溫泉呢度同埋個阿妹山嗰度嘅。呢度就係我哋嘅陽台。話雖然話呢個陽台都幾大嘅，包埋呢個洗衣機都係全新嘅熱水爐啊。我相信呢種樓咧應該係好快就可以放租出去噶啦。雖然唔係好大，但係嚟講嘅話就適合啲兩夫妻或者單身人士，就比較適合你哋住嘅。呢度就係一個全新嘅一個沙發，我哋試試睇下佢嘅值。軟硬適中，坐起身都幾舒服。呢度就係我哋嘅客廳，包埋呢個空調咧都係搞掂咗嘅，包埋呢啲裝修都係好靚㗎。呢種燈帶
裝修到都好靚㗎呢啲。所以話係單身人士同埋小人嗬，中意出行嘅話，喺呢度去到雅居樂車站咧，你打滴滴嘅話就6蚊雞左右咧，你就去到雅居樂車站，就有直通巴士翻到香港、荃灣、太子、沙田、觀塘呢啲地方都有嘅。其實三鄉呢一個地方嘅話，交通其實好方便嘅。仲有中意泡溫泉嘅話，步行5分鐘就可以到達我哋嘅中山溫泉啦。好，咁今期到呢度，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